家開始。有30斤啊！啲臘條條都肥，條條都大條，有幾條大嘅啫嘛，有幾條大。跟住冰箱都仲有啊，有包包嘅。呢個就係我啦，呢個就係我啦，呢個咧就隱世高人啦。睇個 morning skyline 啊，fishing pond 睇多次，噔噔噔，有牛屎，有黃腳，不過係睇唔到隱世高人個樣啫。阿寶，點解你啲歐洲圍行嘅？我啲歐都係啲周四圍嚟嘅。好啦，嗰啲我睇下阿寶啦咁長。